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咁啊，今個禮拜207卷啦，又係陳 Sir 咧同你一齊去做一個溫習啊。嗱，咁啊話咁翻嚟到第二個禮拜嘅操卷啦。每個禮拜我哋都有唔同嘅題型啦，但係如果咧你發現，喂，我唔係喎，錯極都係嗰一種嘅課題㗎啦，咁你就記得即刻揾你嘅老師求救啦。OK， 即刻嗌救命，咁你個老師一定會幫你嘅。同埋最緊要咧就係要溫書啦，可以嗎？咁我哋咧就即刻開始今日嘅卷啦。嗱，如果你第一次上陳 Sir 嘅堂嘅話咧，陳 Sir 堂上面咧係會用幾種顏色嘅筆嘅。第一種咧就係綠色嘅筆，綠色嘅筆咧就類似你嘅鉛筆啦，你嘅平時嘅測驗考試咧，你都係需要咧去做呢個動作出嚟噶。藍筆咧就會係一啲嘅筆記位，咁啊純粹俾你去做溫書啦。咁當然你都係要抄底嘅。咁至於其他顏色嘅筆咧，就唔需要特別抄啦，純粹睇一睇就 OK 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先去開始咯噃。咁咧我哋第一件事咧就睇一睇第2條先啦。好啦，50元減18元8角，咁啊記得做圓角嘅減法嘅時候咧，就開翻個十字，寫翻個圓角。咁啊，如果50元，喂佢冇角喎，你就記得寫翻0角啦。所以會係50元0角減18元8角咁樣去做嘅啫。咁去做借位嘅時候咧，你咪照去借咯。0減8唔夠減就寫做10啦。咁然後問隔離借啦，咁啊呢度變咗49。咁算啦，10減8自己計埋佢啦噃，你應該係識計嘅啦。好，然後咧去到第3條啦。嗱，呢度3個數嘅加減法咧，大家咧最常做係咩咧？即係做下咧，你會淨係做一半嘅，即係你可能淨係計咗前面，你計咗呢個，然後你就唔計落去啦。喂，點樣令到自己唔好錯呢樣嘢？即係喂，唔好食飯食一半啦，喂，沖涼沖一半就係沖個頭係咪？唔得噶嘛。咁點算啊？好簡單啫，你就學陳 Sir 咁樣去做啦。逢親要計嘅間低咗先 ，OK？ 要計嘅間低咗先，即係話轉頭我哋係需要計到147加376先，然後你計到嘅答案咧，你寫翻喺上邊，咁即係計晒未啊？當然未咯，我都未想喺答案嗰邊，咁即係未計晒。你咁樣去提自己，喂，原來我仲有嘢要計㗎噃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有第4條啦。好，圓圈加圓圈加圓圈加圓圈等於24。喂，咁圓圈等於乜嘢咧？嗱，首先你會見到不斷咁樣重複嘅圓圈。嗱，記住不斷咁加，不斷咁加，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個嘅乘法啊嘛，係咪？不斷重複嘅嗰一個會係個主角。所以就係圓圈係個主角啦，然後有幾多個圓圈呢？我哋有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，所以就係圓圈乘4就會等於24。咁你應該會諗到圓圈係啲乜嘢嚟㗎啦。好，接下嚟第5條啦。咁63除7等於咩乘3呢？咁又係啦，呢度計到嘅我哋計咗先啦。咁63除7，咁我哋自己背一背乘數表啦。7 5 35 7 6 42 7 7 49 7 8 56 7 9 63。所以咧個9寫咗先。嗱，好多小朋友咧會習慣直接寫個9喺隔離啦。記住未完㗎，佢而家唔係問你63除7係等於啲咩，而係問你喂乜嘢乘3會係9咧？咁所以留意題目咧問緊啲乜嘢咯噃。接下嚟咧，我哋就去到下邊嘅第1條同第2條啦。嗱，咁啊記住排數字嘅題目咧，我哋做嘢咧係要1步、2步、3步咁樣去做嘅，即係我哋所有嘢有次序嘅。點樣去記咧？4位會係1，最大會係2。基數會係3。如果你都係唔記得個次序嘅話咧，我教你，你平時去餐廳食飯 ，OK？ 你一入去茶餐廳啦，咁人哋一入嚟問你咩？第一句同你講咩？喂，走啦，唔歡迎你啊，翻屋企啦咁樣。唔係啊嘛，佢會問你喂幾多位啊？係咪？所以位咧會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喂，如果我一個人咁係咪俾張喂台仔啦，坐嗰邊台仔啦，喂咁好多人喎，喂俾張大台你啦，係嘛 ？OK， 大台細台大細係第二樣嘢，第3樣嘢就會係其他嘢，得唔得？所以1係位，2係大細，3係其他，得唔得？好，咁然後4位點做啊？4條橫線，咁啊最大就排最大啦喎，9，跟住就會係4，跟住就會係3。然後就會係0，咁你會見到而家個答案咧唔係奇數，唔係基數啊嘛 ，OK， 所以你就需要調位係咪？咁我哋就會將基數嘅3調去最後。嗱，正常應該會係咁嘅，不過陳 Sir 咧特登將2條嘅題目咧擺埋一齊，我哋望一望第2條先，又係啦，跟翻步驟做先啦。咁今次留意係3位數，所以你淨係需要畫3條嘅橫線啫。咁所以記得1步2步咁樣去做啊。然後我要排最細，咁啊0唔可以擺最前啦，需要擺咗1先啦，然後再到0，然後就會係3。陳 Sir 上面咪教咗咯，唔啱咁咪調位咯，係咪將個0調去最後啊？嗱，呢一條咧就特登同你講，喂，原來有時咧係會有少少嘅分別㗎。而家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有個8，
幫我寫翻先。佢有個名㗎，佢叫做後備啊。咩叫後備咧？嗱，唔知大家有冇睇足球比賽啦？喂，足球比賽咧唔係淨係得嗰11個人噶嘛，有啲人坐喺後邊噶嘛。OK，咁佢哋做咩啊？啦啦隊啊，唔係啊嘛。佢哋隨時會準備落場嘅。咁呢啲就係後備咧，有機會會替換落場嘅。咁同樣地啦，而家有後備咧，咁我哋當然係派咗後備先，得唔得？有後備就派咗後備先啦噃。咁你諗下，而家我需要嘅係偶數，而8係用得着噶嘛，所以咧呢一度我哋就唔需要調位啦，因為有後備，得唔得？有後備就唔需要調位啦。如果用到的話，所以而家要做嘅咧就係將個3查咗佢，將佢改成8就搞掂噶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度咧自己溫翻熟第一、第二條係有少少嘅分別喺呢度噶。好，然後一嚟咧去到第4條啦，一年有幾多個月？有31日，31日即係講緊月大啦，咁樣咁用藍筆寫啦。31日真係越大啦。咁其實你要背嘅 ，OK？ 如果你未背嘅話咧，即係你應該要知道一年有幾多個係越大嘅。咁我唔會講答案俾你聽啦。但係你揾完呢個答案之後咧，就背咗佢，因為其實應該要知道嘅，好嘛？好啦，然後咧我哋睇睇第5條同第6條，咁啊圈低少少嘢啫。好，第一件事咧就係同我圈低個高度啦。咁我哋要嘅係高度單位啦，圈埋個數字。嗱，點解要圈數字咧？因為有啲小朋友就會咁樣覺得，喂，男仔啊嘛，我哋可以用 cm 㗎，高度用 cm 嚟度㗎嘛，係冇錯㗎，高度係可以用 cm 嚟度㗎，但係同一時間咧，佢都可以用 m 嚟度㗎。哦，咁即係點分啊？呢個時候咧，你就要睇個數字啦，得唔得？1cm 你當係一隻手指咁高啊，一個手指甲咁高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個男仔得一隻手指甲咁高，咁咪點啊？咁咪好細啦，唔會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話，如果個數字係1嘅時候，個單位就當然唔會係 cm 啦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去到下邊啊，喂，籃球架好高啦，300米啦啩，留意啦，今次個數字係300啊，咁所以咧記得去揀單位嘅時候咧，除咗睇物件之外，亦都要睇埋個數字，個數字係會影響你揀乜嘢單位。好，然後去到第7條啦。嗱，第7條咧就真係會比較多人錯嘅題目嚟啦。喂，尖沙咀去中環需時10咩啊？我知啦，陳 Sir 10cm 咧，喂，簡單啦。喂，10cm 嚟錯啦。跟住第一個同學就話第二個同學錯啦。喂，唔係㗎，點會10cm啊？好遠㗎，10m 啊，哈哈，你好蠢啊。好，其實兩個都好蠢啊。點解啊？我哋睇一睇啦。而家你圈低需時。咁啊，記得綠色筆係考試測驗咧，呢啲位你都要注意，要圈低佢。需時，咩叫需時啊？即係用幾耐啊？需時即係用幾耐，得唔得？咁上面嗰啲係咩單位嚟㗎？上面嗰啲單位係講緊有多長啊？係講緊有幾長啊？幾耐同幾長咧，唔係同一樣嘢嚟嘅喎。幾耐係講緊時間嘅單位。我哋學過咩時間單位啊？學過秒啊，冇學秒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哋學過分鐘同埋小時 ，OK， 我哋學過分鐘同埋小時啊嘛，咁所以而家你就會諗啦，喂，咁究竟尖沙咀去中環係10個鐘頭啊，定係10分鐘咧？咁樣嗱，咁可能你話，喂，尖沙咀邊度嚟㗎？中環邊度嚟㗎？總之香港嘅地方啦。好，如果你都係唔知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好，原來香港飛去日本咧3-4個鐘左右啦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由尖沙咀到中環係要10分鐘定係10個鐘頭咧？咁你自己諗啦噃。好啦，然後去到第8條，好，喺黃昏嘅時候面向太陽，咁啊你自己寫翻個咩方先？好啦，自己諗下黃昏太陽係咩方咧 ？OK， 好，去到第9條啦，講埋右方就記得順時針咁轉啦，呢個唔講啦。好，去到第9條，咁你就寫翻乜嘢乘乜嘢加乜嘢，就會係個被除數。咁啊被除數記住，被除數我哋可以抄多次個口訣，被除數咧就會等於除乘雙，除數乘雙。加翻個餘數得唔得？除乘雙加餘啊，咁呢個咧你可以自己記咗佢。咁你自己擺翻個數字落去啦噃。好，然後咧我哋睇睇下邊嘅第1條啦。好，睇題目啦。小狗面向北方，然後右轉10個直角。喂，陳 Sir 隻狗黐線嘅喎，佢係咁轉喎，轉到，佢轉到頭都暈咯咁樣。喂，咁即係佢轉到去邊度咧？咁樣嗱，其實又唔使真係好似佢咁樣去數嘅。佢行10個圈，唔通你又數10個咩 ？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個特別方法嘅。原來嗱，畫個10字俾你睇先。嗱，我假設隻狗而家面向北方啦，佢都係嘅，講咗啦，面向北方。咁啊，右轉就順時針數嘛，1、2、3、4。我想你留意下啦，當佢轉咗4個直角嘅時候，會發生咩事啊？喂，其實咪翻去原位咯。所以咧，原來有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原來每4個直角咧，佢就會翻去原位噶啦。
咁即係咩意思啊？10個嘅角我需唔需要數晒咧？唔需要噶，我可以減走4，減走4，因為呢兩個其實佢都會翻原位噶啦。實際佢只係等同於轉咗2個嘅直角嘅啫。好啦，咁你諗下啦，咁佢面向北方轉2個直角會去咗邊啊？咁就應該知道答案噶啦。好，然後去到下邊嘅第2條啦，估算388減105加515嘅結果係幾多咧？咁樣嗱，咁啊估算記住，我哋係將佢變做最近嘅整八數。咩叫整八數啊？即係100、200、300、400嗰啲啦。咁點樣知道咩叫近咧？咁你可以去諗一個問題啫，就係你諗下，喂，究竟佢過咗50未 ？OK， 如果過咗50就當大嘅，未過50就當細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300咧應該會喺300同400中間噶嘛，咁究竟佢係屬於300定400咧？好，88係過咗50噶啦嘛，係咪？所以當大啲嗰個，即係400，咁樣去諗就得啦嚇。咁後面2個咧就唔幫你啦，自己去注埋佢先。好，然後話咁翻啦，飛到第2版咯噃。好，先睇第3條啦。好，表哥用咗1半嘅零用錢咧，就去買嘢啦，仲有269蚊。咁啊，表哥原有幾多錢咧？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，原有即係我哋要做咩？應該係加法，得唔得？我哋會將咧佢餘下嘅加翻個用去嘅，就可以將佢哋擺翻埋一齊啦。咁但係喂，剩翻就知啦，269。咁但係佢冇講用咗幾多錢喎？用咗一半係用咗一半，咁就幾多？係咪6蚊咧？嗱，唔係啊，首先。半打係6，但係一半咧唔係6，咁呢個要清楚先，得唔得？半打就係6，但係一半咧唔係6嘅意思。咩叫一半咧？我舉一個例子啦，呢度你當有個蛋糕，我將佢切開咗一半咁樣啦，你會發現咧，佢左邊同右邊有咩特別啊？其實係一模一樣噶嘛，所以一半嘅意思即係話，喂，原來其中一半同另一半咧係一模一樣噶，咁所以你知啦。剩低嗰份係269，代表住用嗰份都會係269，因為一半嘅部分咧係會相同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就會係269加翻269咁樣去做啦。呢一條式會係咁樣做啦噃。好，然後到第4條嘅題目啦，睇題目啦。麵包師傅上晝9點鐘就開始整麵包，整到下晝嘅4點鐘。咁啊，每個鐘頭做麵包8個，可以整到幾多個咧？咁樣嗱，咁呢度咧，我主要教你一樣嘢啫，就係數時間。喂，9點鐘到4點鐘，咁即係幾多個鐘頭咧？咁樣嗱，呢一樣嘢咧係1年班學嘅，咁係抄翻少少嘅筆記先。嗱，逢親去數小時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一個小技巧。就係咧，我哋可以畫一座座嘅山出嚟 ，OK？ 啲一座座嘅山出嚟。好啦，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咧一齊去搞掂佢咯噃。嗱，首先係9點開始，我哋就寫個9啦。9點，跟住10點，跟住11點、12點，跟住係咪寫13點啊？當然唔係啦，12點之後做翻1點。跟住2點、3點、4點咁樣先啦。咁然後嗱，記住喎，我唔係數數字喎，你唔好同我喂1、2、3，唔係咁樣啊。我哋重點係要數有幾多座山。9同10，一座山、2座山、3座山、4座山、5座山、6座山、7座山。所以你會發現咧，原來呢度係有7座山，亦即係7個小時，得唔得？呢度係有7個小時。咁啊，記住數時間咧係要畫一座座嘅山去數嘅。咁但係去到數日子啦，我哋睇一睇下邊嗰條，我有睇一樣嘢啫。12月30號到1月1號係幾多日咧？我哋寫一寫出嚟，30號。然後12月咧係月大嚟嘅，咁所以咧佢係有31號啦。然後1號日子咧，我哋就真係逐日數啦。呢度係1日，呢度2日，呢度係3日，所以呢度係3天。所以呢度亦都話俾你聽啦，原來數時間咧同數日子咧係會有分別㗎。咁呢個位咧要記住佢啦。好，然後去到第6條啦，有個正方形，其中一條邊長2米啊，咁啊4條邊嘅和係幾多咧？首先第一件事確保大家清楚，和係咩意思咧？就會係做一個嘅加法，得唔得？再嚟啦，正方形有啲咩特點啊？佢嘅4條邊係相同嘅，係咪？咁所以你知道其中一條邊係2米。換句話講，另外嘅邊都會係2米、2米同埋2米，所以我想知呢個正方形嘅邊嘅和嘅時候咧，就係將2加2加2加2，得唔得？我哋會將2米加2米加2米加2米計出嚟嘅答案咧，會係8米
因為本身係米嚟嘅。呢度提到一個陷阱位，佢問緊嘅係厘米啊，咁即係話你需要有一個轉單位嘅過程喺度啦。好，極速去埋下邊嘅題目，咁呢度冇咩題噶啦。記住逢親方向題嘅時候咧，記住第一步要寫十字啦。不過今日題目好好人，佢已經送咗個東南西北俾你啦。但係如果平時冇嘅話，就要自己寫翻佢。再嚟，我哋去到的方嘅時候咧，首先呢度多咗個的啦，咁我冇理佢啦。OK， 好，見到的乜嘢方嘅時候咧，圈低的指翻上前面，的前是主角，的前是主角咁樣去做嘅。好啦。咁啊，話咁快講完第二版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去到第三版嘅題目啦。嗱，咁啊第三版嘅題目咧，睇睇第四條啦。下列邊一個嘅立體圖形咧係有最少嘅面嘅咧？嗱，咁啊逢親面嘅題目咧，你要幫我做一個動作先。我哋咧要寫個加號出嚟嘅。咁呢個加號係代表咩咧？當然有兩樣嘢加埋啦。我哋叫做底加側，底加側。舉一個例子，三角柱，柱有幾個底啊？上面一塊，下面一塊，所以有兩個底。我哋寫個加號先，所以為2啦。然後側面，佢記得三角柱就會有3個側面，所以2加3等於5。你就知道佢會有5個面。嚟得一條啦，譬如話4個錐，我哋又係寫個加號先啦。我哋叫做底加側，錐體有幾多個底啊？應該係叫1個底，咁咪1咯。然後有4個側面就1加4，咁啊又係等於5咁樣去做啫。好啦，然後話咁快啦，去到下邊嘅象形圖啦。咁啊，象形圖記得咧去處理倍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啲啦。譬如話起個月餅嘅人係起個菱角嘅人數嘅幾多倍咧？咁你記住可以咁樣做嘅。月餅6個就寫翻6啦，菱角係3嘅就寫翻3。是呢度咧俾翻個等號佢，咁啊記住倍係乘嘅意思，但係你唔好6乘3，因為佢哋咧係擺喺兩邊㗎，咁你係冇得去做6乘3嘅。你係諗啦，喂3乘幾多係6咧？得唔得？你係要諗呢一個嘅問題啦。好，然後咧我哋講埋第4版嘅少少題目啦。好，先睇咗第一條先。一盒拼圖咧原價就賣咁多錢，而家每盒平咗，哇好正啊，平咗啊，仲唔大買特買咩？話好開心啊，即刻變師奶仔啦。OK， 好，咁但係啦，睇埋題目先。哥哥買咗2盒嘅拼圖，可以節省幾多錢？好，首先幫我圈低節省呢個字，我哋抄少少筆記。咩叫節省？節省即係慳咗嘅，慳咗換句話講，即係唔使俾嘅部分。OK， 唔使俾嘅部分。OK， 好嚟啦。咁所以你係諗，喂，究竟我可以俾少幾多錢呢？有幾多錢係唔使俾嘅呢？而家每一盒減咗118蚊，即係話嗰118蚊唔要啦。OK， 我唔收你嗰118蚊啦。所以呢一個減價嘅部分，咪正正就係唔使俾嘅部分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所以一盒你就會俾少118啦，第二盒你都會俾少118。所以，然後夾埋即係平咗幾多啊？條式我哋就會出咗嚟咯噃，得唔得？將唔使俾嘅加翻唔使俾嘅，所以條式就會係試下寫落去，就應該會係118加118啦，得唔得？淨係諗下有幾多唔需要俾啫。然後咧話咁快，我哋去到第3條啦。9隻小狗有腳幾多隻咧？好，首先呢個常識題。好，我想問狗仔有幾多隻腳嘅咧？1隻腳唔係係嘛？3隻腳又唔係。OK， 4隻腳大家知啦。好，幫我寫低啊。狗仔有4隻腳。嚇，9隻嘅狗仔有4隻腳，係咪每隻狗有4隻腳啦？咁9隻狗仔有幾多腳咧？咁樣好啦，你知道應該係乘法嚟嘅。咁啊，乘法你知道，喂，主角好緊要噶嘛？你要諗邊一個係主角？好，係老師有教嘅，圈低隻啊嘛，係咪？好，問題嚟啦。呢個啊9隻，呢個有4隻，喂，兩個都係隻，咁邊個寫前面啊？係咪隨便都得？喂，兩個都係隻嘛，試下一個都得咧。嗱，你要諗一個問題啦。而家條題目，佢想知係乜嘢嘅數量？狗仔你知道啦，有9隻，佢唔使知噶啦。你想知道嘅係腳嘅數量，腳先係我要嘅主角。所以換句話講，主角行先啊嘛，我哋就要圈低個主角4乘9咁樣去做一個計數。好，然後咧睇埋第4條，呢條咧都會難難地嘅。好，睇題目先啦。公園有玫瑰花83朵，杜鵑花比玫瑰花多38朵，但係又比牡丹少29朵。咁啊，公園有牡丹幾多朵咧？咁樣嗱，首先記住，見到比字句要做翻好圈間字啦。咩叫圈間字啊？
間低個比，圈低形容詞。咩叫形容詞啊？高位、肥瘦、貴平多少、陳 Sir 好有型嗰啲咧，就叫形容詞啦。OK， 咁啊圈低個多字指翻去比字嘅前面，咁即係杜鵑花咧係多啲先。好啦，咁而家你會見到啦，本身公園有玫瑰83朵，咁啊玫瑰你知㗎啦，83朵。杜鵑花你唔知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就會係做翻個加法啦，因為佢係多啲，咁所以杜鵑花咧就會係83加38先。好啦，留意啦，後面咧仲有個比字句嘅，即係我哋要做多一次圈間字。咁但係呢一句咧，其實點樣讀？咩但比牡丹少29朵？咩叫但咧？唔通我攞個比字指住去攞個小字指住個但咩？唔係嗱，成呢句嘢咧係要咁樣去讀嘅，成句嘢咧一齊去讀㗎。杜鵑花比玫瑰花多38朵。但比牡丹少29朵，即係話杜鵑花同時同緊玫瑰花同埋牡丹花做緊比較，咁即係話比較嘅對象咧都係杜鵑花，所以咧我哋會間低個比，圈低個少，然後只去比字嘅前面，亦都係杜鵑花。但係今次杜鵑花咧係少啲嗰個啦，相對牡丹嚟講，得唔得？杜鵑花係少啲嗰個，即係牡丹係多啲嗰個。好啦。你去同緊杜鵑花比較，所以我需要用杜鵑花嘅數先啦，即係呢一個數。然後牡丹係多啲嘅，多啲我哋會做加法，得唔得？多啲啊嘛，你見到多啲，我哋會做加法。所以呢度咧，我哋都會再加多29就加29咁樣去做啫。咁呢個條式咧就大概會係咁啦，有少少難啦呢啲。嗱，大致上咧呢度頭4版嘅重點位就會係呢啲啦。咁都係嗰句，如果你發現某啲位好似錯親都係嗰啲嘢咧，咁溫書一來，二嚟咧就即刻揾你嘅老師咧去求救啦。好，咁今日大致上係咁，可以落堂啦噃。